最鋒利嘅刀都會生鏽，最健康嘅男人都要提防各種男性病。男性患上小腸氣嘅機率係女性嘅9倍。香港男性癌症排行榜之中，前列腺癌排第3。男士們唔想咁快生鏽，咁就千祈唔好行開啦。上頭同我講咗啦，集集都我贏，我做所長啊！個咩集集都你贏啊？最少贏咗2集啊！雖然係輸咗少少啫，但我話俾你知，我真係會追翻，因為我相信呢個世界有奇蹟嘅，係咪啊？多位姑娘，我期待咗呢一日好耐啦！啊，多謝撐我，睇唔睇到？企我呢邊啊！我終於等到佢嚟做嘉賓啦！邊個？森美大哥啊！咁其嗰2個咧？嚟咧！嚇，搞錯啊！林正峰同埋郭柏妍啊！有請有請！我先講，我唔係博懵，係唔該你扶住我。頭先我行出嚟嘅時候，隻左腳扭親啊！睇住，放心啊，老婆唔會睇呢集嘅。你哋做咩企咁埋咧？你叫得我做森美大哥咧，我就決定咧就買起呢間研究所，我就做所長。係好啊，冇問題啊。咁好啦，2個護士哥啊，係咪等先？我覺得2個護士咧，完全咧即係襯唔到你㗎。係啊。嗱，今集我哋講啲咩？講呢個咧男人病啊，標到你2個病啦。我男人病好緊要，請你上嚟啦，男人病。點解？因為我唯一一個冇男人病嘅男人啊！你有咩男人病啊？你係我柏妍，你點解請你上嚟咧講男人病嘅？我係今日嚟學下。誒，等陣先。哎呀，我哋會借啲耳，啲頭髮嚇黃皮咩？浸唔得㗎，哎呀，斷咗少少，係啦。點解要請你上嚟咧？預防勝於治療啊嘛，咁我咪學定先咯。咁你身邊嗰位有冇男人病咧？我好驚自己有。點解你會知嘅？點解你會知咧？係咯。關於啲車嘅新聞啫嘛，係咪咧？係啦，冇錯啦，不如玩個小遊戲先啦，我哋玩一個叫做時間反應測試㗎。嗱，呢個測試咧就如果大家唔合格嘅話咧，即係代表咗咧你哋咧個肌肉同埋神經協調咧有問題喎，咁即係好容易整親㗎喎。呢個測試需要1把間尺，首先垂直間尺，然後手放喺下面，間尺會隨時跌落嚟，要盡快接住佢，再睇下間尺嘅讀數係幾多。如果接唔到嘅話，就唔合格啦。咁不如森美大哥先啦，係咯，呢個好簡單咩？走啦，今次係正式啦。幾多先？知唔知佢發過1cm？喂，唔好話俾人聽我1cm啊！唔係1cm，唔係29cm。我29cm好好多。繼續玩。柏妍到你啦。大概係21cm度啦。其實咧，讀數越少咧，就代表你嘅反應時間越快。其實一般嘅運動員咧，喺0.1秒內咧係做到4.9cm 嘅。咁如果越接近4.9嘅話咧，就代表你呢一個反應時間咧越接近職業運動員㗎。都係俾大家參考下㗎啫。如果大家想對自己身體理解更加多嘅話咧，最好都揾個醫生做一個專業嘅檢查啦。熱完身就一齊睇片玩遊戲啦，一齊睇。我不想再病了。哇！上跳真係好有初戀嘅感覺。初戀你咪咁話講講。離開啦！你10年前嘅初戀啫，你而家失戀都嚟啦，行開啦！失戀。參加咗下個月嘅對田區肚皮舞比賽啊！我係咪跳得好正？喂，等陣先，你肚臍咁污糟嘅？哇！仲有陣噏味添喎。係咩？我聞唔到喎。你聞唔到？你平時唔洗肚臍㗎？你個好靚嘅咩？又係咪衰咧？嗱，都話搞肚臍會肚痛嘅啦。我唔信啊！睇下你嗰個係咪？喂，究竟洗肚臍會唔會導致肚痛咧？我忍咗佢哋14集啦，我終於可以取替到佢2個啦。今日第15集我終於你開始問問題未咩？我答清啦嚇，2位嚇。你不如問大哥先啦，你問大哥先啦，係啊，大哥先啦。我都想討論，但係得我個人，邊個討論？大哥，我哋陪你啊！我覺得我寧願同佢討論。你有冇肚臍啊？佢冇肚臍喎，真係慘！我揾到個拍檔冇肚臍嘅。不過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發覺個肚臍嗰度咧有啲黑色嘅污糟嘢。我撩嘅時候咧，我感覺到佢痛，一篤嗰度咧個肛門就縮一縮啦。咁你要慢慢感受下，究竟你個肛門會唔會縮？我哋問下隔離先。柏妍你點睇啊？柏妍點睇啊？係啊。我覺得
可以洗肚臍嘅，但係我覺得一定要抹乾咯。我覺得唔會嘅，係唔會肚痛嘅，因為嗱，你當小朋友嘅時候，梗係即係臍帶咁樣啦，梗係唔好鬥佢啦。大到人大咗，應該要洗乾淨，同埋咧係其實係獨立嘅，唔影響任何嘢嘅，唔會肚痛嘅。我哋擺翻埋牌嗰度，點解你答唔會嘅？嗰度其實生咗出嚟之後咧，就應該冇乜用。即係阿媽生咗，係啦，我哋出嚟之後個人就冇乜用啦。唔係，呢個理解能力係真係有問題喎！你真係冇咩用，你阿媽生出嚟之後真係冇咩用。你要留意喎，我哋人體當中咧就唔係樣樣嘢都有用喎，好似我哋男人咁樣啦。我哋嗰兩點呢度咧冇用嘅喎。嗱，你有神經線㗎嘛？係佢有神經線會痛啫，唔代表佢有用啊嘛。佢哋會有感覺嘅。有感覺同有用係兩回事。嗱，佢都有感覺嘅。但係佢冇用啊！所以我覺得個肚臍本身都係出咗嚟之後咧冇用嘅。咁所以咧，就算你點搞佢都好啦，佢都唔會痛。睇下隔離嗰個答咩先？我覺得係搞撩嗰下嗰一忽會痛咯，但係唔會引致到肚痛咯。之後阿凡爺，我都係，我同佢一樣，都係覺得係食錯嘢先至會肚痛咯。即係你平時如果你掂佢都唔會話痛。答案啱唔啱咧就唔係你哋話事嘅，我哋要揾翻泌尿外科專科醫生何國良醫生咧為我哋講解下答案啦。洗肚臍會唔會導致肚痛㗎？我想問。我哋撩個肚臍或者洗個肚臍嘅時候咧，肚臍本身咧係並不會直接連繫個腸嘅喎，係唔會引起任何嘅腸嘅絞痛嘅喎。鑑於森美嗰邊咧得一個人勢孤力弱，佢都諗到隔離有得商量，所以我會俾森美。喂，醫生，其實啲計埋我哋3個人拖累咗啊！柏賢醫生，如果真係唔清洗，成日都污糟嘅，會唔會有事嘅咧？好多人咧都冇清洗肚臍嘅習慣，甚至大部分人咧都唔識點去清洗肚臍。肚臍好多時咧都係一個凹入去，容易聚積污垢，或者我哋身體咧其實自然咧都有啲汗水啊，或者一啲老化咗個皮膚，咁所以咧長年累月積聚咗唔清潔咧，都會容易引起發炎啊。好啦，我哋依家暫時遊戲分數咧係1-0啊！你而家玩個小遊戲先啦。究竟清洗肚臍嘅正確方式係乜嘢嘢咧？我哋台上面咧就有橄欖油、白醋、梳打粉加水、雙氧水同埋一啲清潔用品。個窿喎咁多。森美大哥開始揀嗱。邊一樣你唔掙扎咧就唔痛嘅嚇，OK。森美大哥揀咩啊？梗係呢個啦。我呢個你會拆大咗個窿㗎。我唔係用呢度幫你砌，我用呢度。呢個窿咧係可以將啲污糟嘢刮佢出嚟嘅，好似暗瘡嗰啲棒咁樣。係啊，切落去邊落去？咁但係你會加啲咩落去咧？其實咧，我覺得油咧係比較好嘅，因為咧佢可以將嗰啲污垢咧整翻軟佢。不過我覺得咧，同佢唔襯，所以我揀雙氧水。柏賢啊，你要揀乜嘢啊？我會揀浸清水得橙啊，有啲哇，望到佢呢個痛啊！呢個尖，望到覺得痕。我揀呢個。你知唔知個本質係做咩先？清潔嗰啲奶樽嗰啲，唔係咩？嗰啲罅位。細個奶樽唔都係管蟲咩？老鼠食㗎，會唔會飲管啊？你睇落係啊。係啦，飲管嗰啲，再加個油啦，幫你潤下啲腹肌。橄欖油。究竟正確嘅清潔方法係啲咩咧？我哋有請醫生。其實咧頭先柏賢咧都講得比較啱啲，因為佢揀中咗一樣。邊樣啊？就係橄欖油啦。哦。正確嘅清洗嘅方法咧，其實咧我哋可以用棉花棒啦，點一啲橄欖油，咁然後咧我哋慢慢按摩，最緊要咧係唔好太粗魯，係啦。我哋目的咧將一啲污糟嘅污垢咧慢慢溶化，希望可以清洗出嚟。哇！真係喎，真係喎。唔係啊，20年冇洗過。好啦。通常嚟講咧，我哋都會建議咧1個星期可以嘅話咧，都有1-2次清洗。哇！咁密㗎要。係啊。我一世先清洗1-2次啫喎。點解有啲人係凸肚臍，有啲人係凹肚臍？係因為即係出世嘅時候，醫生剪臍帶個方法唔同，所以有啲人凹，有啲人凸咁樣嘅。其實咧，我哋出世嘅時候咧，通常咧我哋會喺臍帶3-4寸度嗰度剪嘅，所以經過咗1個禮拜後咧，個臍帶咧就慢慢從肚臍嗰度剝落。咁而個剝落之後咧，個肚臍就形成一個傷口。咁喺嗰刻咧就形成咗究竟你個肚臍凹定係凸㗎啦，並非剪臍帶嗰個位嘅問題㗎。咁而家分數暫時係1-1啦，不如我哋繼續睇片答問題啦。大家好，我叫 Clevis。啲人話日日做運動，身體先會好啊嘛，我認同㗎。不過我同啲港女一樣，永遠都會覺得食埋今餐先有力 keep fit 㗎嘛。
呢排成日都屙唔出。唉，算啦，做下運動應該有幫助。你做 gym 好型，可唔可以教我哋點做啊？快啲啊！你個賤男啊，出去滾都算啦，仲要滾到翻屋企，你有冇當我係你女朋友㗎？冇，哎有，我係教佢哋做 sit up 動作，好健康㗎。分手啦 ！BB 唔好，你做咩有嚿嘢突出嚟㗎？係喎，點解會咁嘅？仲要啲痛添。咦，科唔生嘢咩？你唔好掂我啊！唔識就唔好亂講啦。佢呢啲擺到明係小腸氣就真。邊啲因素可能導致小腸氣呢？唔知點解佢兩個坐咗我隔離。喂，大哥，因為頭先你輸咗，係啊，輸咗我擔心你咋，咪幫你手咋，有你兩個幫助真係好到好多。我哋兩個心裏睇你兩個樣都應該係。你有咩意見咧？小腸氣嘅成因？小腸氣咧，我記得嗰陣時候都講過喺啲老人家先有嘅。嗰個腸咧跌咗落去啊嘛，跌咗落去啊，即係咁樣。唔係嗱，我聽過打乞嗤啫，打乞嗤就會脊椎會歪位，係啦，咁啊咳就真係好少聽啦，我真係。經常咳就最後就係過多親密伴侶，呢個應該唔會啦，森美大哥啦。你好多朋友都有啲經驗㗎嘛，係咪？係啊，嗱，我哋兩個出名係乖嘅。其實你唔好將我拉埋你同一齊講。喂，你講下你咩？你走嘅你，我哋都無所長㗎嘛。哎呀，同氣連枝㗎嘛。係啊，冇錯啦。係。係啊。點啊？你最後答案係咩啊？佢阻止我平反自己啊！俾我平反自己啊！你真係得我乜嘢？我覺得係打乞嗤。我覺得啊，食煎炸嘢應該同便秘係同一體嘅。做運動其實都有機會㗎，係嘛？因為我有時候做運動嘅時候做得多咧，我唔知點解會放屁咯。乜都係關食煎炸嘢事㗎啦，咁唔健康，係咪？係。 10個餅應該有10個都關。好啊 ，A 啦 A 啦。乜嚟㗎？我可唔可以加個 C 啊？我覺得 C 都有機會喎。 A C 啊？一個咧就揀咗 B 同 D， 另外一個就揀 A 同 C。咁究竟佢哋兩對咧邊一對先係正確答案啊？揭開答案之前呢，我哋要先講一講乜嘢係小腸氣啦。原來咧，我哋個肚皮下邊有一嚿好堅硬嘅筋膜啦，我哋叫做正常嚟講咧，可以擋住我哋肚入邊嘅器官，等佢唔會跌出肚出邊嘅。咁但係咧，當我哋咧筋膜有任何嘅損傷或者係薄弱咗，咁我哋個肚入邊嘅器官咧就有機會穿過呢個薄弱嘅地方而跌咗出嚟啦，或者掉翻轉啦，我哋個肚壓加大谷咗出嚟。呢兩個成因咧都會引起小腸氣嘅喎。B， 我哋成日便秘，每一次去廁所好辛苦咁擼佢，係好容易引起小腸氣谷咗佢出嚟嘅喎。係啦。第三，不恰當嘅運動啦，例如我哋係一日做好多下 sit up， 咁都會形成一個肚壓不斷咁加大。會關事㗎？啊，俾咗啲壓力佢啊，因為係啊，咁我哋姿勢問題啫，還是係個數量嘅問題？兩樣都係。D 啊，如果我哋成日咳，其實我每一下咳咧都會容易引起谷咗呢個小腸氣出嚟嘅喎。係啦，正確答案咧係 B、C 同埋 D 嘅。咁你覺得我哋邊啱多啲咧？梗係森美大哥嗰邊啦。有幫到手㗎，好彩！我哋兩個喺度啫，因為你輸咗啦。醫生啊，我想知咧，其實小腸氣最嚴重可以去到咩後果咧？引致到小腸氣咧最嚴重咧，我哋最擔心嘅就係當啲小腸跌咗出去嘅時候，俾個筋膜箍死咗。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會有腸塞嘅跡象。再嚴重啲嘅話咧，甚至啲腸咧俾個筋膜箍死咗。如果有咁嘅情況咧，係必須要即刻揾醫生進行急症嘅手術去修補㗎。點解即係男仔會容易有呢一個病嘅？其實咧，男士比女士咧，大約咧係會高8至10倍嘅機會率患上呢個病㗎。係啊，咁呢個同我哋嘅先天性結構係有關係喎。咁原來咧，我哋咧喺媽媽個肚入邊咧，我哋2粒睾丸咧喺個肚入邊嘅。咁喺我哋出世之前咧，我哋咧會慢慢經過比那個位跌落去我哋嘅陰囊嗰度。咁啊，出世咗之後咧，我哋嗰個軌道咧就會閂埋咗。係啦。咁但係咧呢個軌道咧就會形成一個有機會嘅弱點，咁就形成咗。我記得啊，嗰陣時候咧。出咗世之後咧，有粒睾丸冇跌落嚟嘅話，都要做手術㗎。醫生，我翻嚟想問下咧，咁嗰個筋膜有冇得訓練嘅？即係練到佢強啲，咁有冇呢個小腸氣咧？會唔會㗎？
就冇得訓練嘅，係啦。相反呢個筋膜會隨住幾個因素啦，越嚟越弱。包括頭先講啦，多數老人家有嘛，因為係年紀大越嚟越弱，或者之前咧你做過手術啦，甚至咧我哋肥胖黐肥嘅人咧，亦都會增加呢個患小腸氣風險㗎。咁依家暫時嘅比數咧係森美大哥呢邊有2分，正峰同我師太嗰邊有1分。轉頭翻嚟，我哋一齊再玩過。歡迎大家翻嚟，依依我不想再病了。點解我哋兩個坐翻喺度？因為嗰2位護士咗太好啦，咁所以我坐翻喺度嘅。咁啊嚟緊個病咧，森美大哥咧係好關注嘅，即刻睇片。佢係阿文，後生嗰陣係一個單車運動員，退休之後佢依然維持每日踩單車嘅健康習慣。平時踩車佢習慣着單車褲，都幾貼身㗎。踩得車多，自然要飲水，飲得水多，自然要放水啦。哎呀，虛長啊！哎呀，老豆，你開大啊？去咁耐㗎？等多陣啦，就得㗎啦。出嚟！咁少嘅？阿爸，去廁所去咁耐嘅？唉，我都唔知點解啊！明明好急尿㗎嘛，但係去到又好難先屙到出嚟。我上網睇人講咧，如果男士去到中年咧，有排尿問題，可能係前列腺出事。會唔會係你成日踩單車坐得耐壓住，又着埋晒啲緊身褲咧，所以影響咗尿道唔暢通㗎？唔會啩？自從阿媽走咗之後，你都係一個人。我聽人講咧，如果前列腺好耐唔用嘅話咧，會變肥大，或者可能有前列腺癌添喎。菜咩前列腺癌啊？嚇，前列腺係咩嚟㗎？前列腺有咩用啊？好啦，問題嚟啦，前列腺有乜嘢用啊？咁啊，麻煩你寫低前列腺有咩用途啦？呢個我記得嗰時候讀書嘅時候，我哋有讀過㗎。製造精液。前列腺係我哋身體裏邊一個要分泌一啲液體嘅器官嚟嘅。係。對於男人嚟講好重要㗎，係啊。分泌精液啊嘛。啊！咁睾丸攞嚟做咩啊？精子。所以咧就睾丸有精子，佢經過前列腺加埋精液，咁佢咧就出翻嚟，咁就完成成個過程啦。我記得嗰陣時有人同我哋講啊，即係要行房嘅次數要夠多，前列腺先健康㗎。係啊，嗰陣時有個人同我講啊，佢話起碼都要4次啊。哦，咁1日啊？1年嚇，我1年，你1日添啊？睇年。後尾我以為你升華到1日4次啊。咁你真係哇，咁你好健康下。好健康。睇下嗰邊先啊。嗰2位後生仲有製造精液荷爾蒙，咁精液定係荷爾蒙啊？都有可能，同埋個荷字寫錯咗。製造精液荷爾蒙㗎，阿何生，咁你有冇嘢想補充啊？嗱，應該就冇啦。好啦，我哋翻問醫生先，前列腺有咩用途嘅咧？其實前列腺咧就位於我哋男性器官嘅入邊喎，咁佢就負責咧製造一啲液體，我哋混合埋精子啦，同埋一啲我哋精囊嘅液體，製造成一啲精液啦。咁我哋作為一個媒介咧，去運送去入去女士嘅身體，令到成功成孕㗎。咁即係答案好明顯啦，我哋森美大哥贏啦。你哋有冇嘢想問啊？醫生嗱，我想問咧，前列腺肥大同埋前列腺癌呢兩樣嘢嘛，其實佢哋分別嘅特徵係點啊？前列腺肥大增生咧係通常講真，男士50歲後一個退化性嘅變化嚟嘅，冇嘢可以避免到。咁通常初期嘅病徵咧就係咧小便困難，斷斷續續，好難先屙得出。嚴重嘅話可能有併發症啦，會尿道感染啦，影響腎功能，甚至咧有急性尿閉塞，完全屙唔到尿。前列腺癌咧就唔同啦，呢個係一個癌症嚇，會影響性命嘅。咁啊早期嘅前列腺癌咧好多時咧就好似同頭先所講小便有困難，如果係講緊係擴散咗去淋巴，會有腳腫嘅情況啦。如果去到骨嘅時候，會有骨痛，或者甚至咧影響中樞神經嚇，影響個下體嘅能力。咁啊，醫生啊，喺嗰啲男人嘅嗰啲群組裏邊咧，成日都話咧要同太太多啲行房，咁咧個前列腺咧就健康嘅，幾多先至叫啱咧？暫時就冇一個好明確嘅真憑實據去證明呢一樣嘢。係啦，次數冇乜關係，而家調翻轉啦。咁如果唔用咧，都唔會嘅，都唔會嚇。即係如果係一個和尚咁樣咧，係理論上係唔會增加患前列腺癌嘅風險嘅。係啦，好，咁不如補分數先啦，好嘛？而家咧，森美大哥呢邊係3分嘅，正峰嗰邊係1分嘅。不如咁啦，呢個時候咧，我哋玩個小遊戲先啦。好啦，問題嚟啦。咁其實咧，男性咧着咩底褲咧，先至對佢嘅健康係最好咧？咁而家有5款俾大家揀嘅。第一款就係孖煙通啦、4角褲、3角褲、丁字褲
褲同埋唔着底褲嘅。咁打一條最健康嘅，你覺得最健康嘅？嗱，我覺得咧就應該越鬆就應該越健康嘅，係咪？健康嘅係啦係啦，唔健康應該係呢個啦。係我就覺得感覺都好唔健康嗰啲。係啊係啊，我睇到嘅，我睇到埋，我其實睇唔清楚，俾近少少你睇。即係身為大哥揀一個健康同埋呢個唔健康絕得啦，唔好嚟拍完揀嘅。我中意拍完揀㗎，但係拍完你揀你揀。我諗呢個咯，都係係啦，好似冇嘢咁啱嘅，咁樣咯。你中意呢個㗎？真係巧啦！唔係呢個好似幾舒服嘅，我可以做證人幫你告佢性騷擾㗎。黐線，講緊健康啊，邊有同性又冇關係？我覺得呢個都好似唔好健，好似會好凍咁樣咯，唔着。我覺得最唔健康應該係呢個，最健康應該係呢個。呢一個咧長期即係一個袋咁樣立住咗咧，太熱咧會令到啲精子壞晒，跟住就製造唔到睾丸咯。你做得咁高遠，唔到精子，咁你就高遠冇咁慘心啦，唔係雞仔啊，多啲啊，多啲啊！邊個係最健康？邊個係最唔健康嘅咧？先講下啦，原來我哋睾丸咧係脫離咗我哋主體，而喺下邊嘅目的咧就係想避開我哋主體個核心嘅溫度。因為咧佢係一個稍微微低過核心溫度先至可以製造到精子嘅。所以咧，如果我哋着一啲底褲太過緊，咁會令到咧睾丸嘅工作情況會減低嘅。咁所以咧一啲比較鬆身嘅，對於睾丸嘅健康嚟講會好少少。今次真係又係森美大哥贏啦，係啦，即係森美大哥有4分嘅咯。係啦，嗱，其實飲食方面咧都可以幫到男性嘅健康嘅喎，不如而家睇一睇啊！想增強男士嘅體質、補肝腎、益中氣嘅話，不妨試下呢一款，噔噔，枸杞杜仲燉鵪鶉啊！有動物人參之稱嘅鵪鶉咧，含有豐富嘅蛋白質啦，同埋多種嘅維他命啊。喺古代嚟講咧，已經被視為係營養補品嚟㗎，可以有助改善男士嘅精神活力同埋強健筋骨㗎。個湯好濃郁啊！男士們如果想飲嘅話，咁就要快啲啦。Thank you。補品啦。嗱，你面前個湯咧對男性非常之好㗎，呢個枸杞杜仲燉鵪鶉啊！喂，大家試下先。咁啊，大哥，你覺得點啊？幾清喎嚇，有嗰種煲湯嗰隻煲咗好耐嘅感覺嘅老火湯嘅味咯，燉幾耐其實？知係咪？問醫師啦。有請註冊中醫師徐達昌博士為我講解下。呢個湯咧，其實本身嚟講咧，就係一個補肝腎啦、益中氣同埋強筋骨嘅作用嚟嘅。咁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因為腎咧其實主生殖嘅，咁所以透過補肝腎嘅話咧，可以幫助我哋咧達到係改善性功能問題啊，或者呢一啲排尿啊、泌尿系統嘅問題咁樣嘅。係以形補形，梗係大雀㗎啦嘛，即係鵪鶉咧嚇。嗱，其實鵪鶉又唔好睇小佢細細隻咁樣喎，其實佢本身嚟講咧都有個補肝腎嘅作用啦，咁同埋咧可以幫助我哋咧補中氣嘅作用嚟嘅喎。誒，我反而想知咧，枸杞子同埋呢個杜仲咧，點解會用佢嚟去煲湯？其實枸杞呢個藥材嚟講咧，本身有幫我哋補肝腎咧，同埋益精明目嘅作用。咁另外杜仲咧係幫助我哋咧去補腎陽喎，即係平時我哋性功能比較弱咗少少嘅話咧，其實食翻杜仲咧都有一定嘅幫助。明白。好啦，係啦，咁呢個時候玩個遊戲啦。嗱，你面前有呢個蝦啦、合桃啦、生雞蛋啦、腰果啦、雞子啦，同埋韭菜嘅，咁啊要揾翻係邊幾樣咧係對男性好嘅？正方揀先啦，今次。好似食合桃係可以令到佢有翻啲中氣，雞子就一定啦。點解咧？因為佢係以形補形啊嘛。蝦仁好似有蛋白質，咁我覺得呢個都有機會。我覺得呢兩個都係有機會，大家都係啲堅果類嘅嘢。嗱，嗰啲多士都係有呢兩個。咁你嗰個韭菜咧？我覺得呢個都有，食得菜多係好嘅。全部。O K，除咗生雞蛋，雞蛋之後，好。咁啊，我哋聽下啲有知識嘅分子講嘅嘢。係啦，知識分子。以形補形，我覺得雞子一定有㗎啦。係。係咪？再講以形補形咧，有腰有個好結果，一定食腰果。腰果加埋生雞蛋，啊又好營養。韭菜咧？嗱，韭菜咧，我覺得神奇嘅。橫睇掂睇都冇聽人講過食韭菜嚇，可能有啲我聽過，所以咧佢擺到一定有原因。咁即係你而家面前就係呢4樣嘢啦。好啦，意思靠你啦。其實韭菜、蝦仁、合桃的確都係有一個補腎壯陽嘅作用。韭菜咧其實佢都係屬於咧一種佢有補腎壯陽嘅一種食材嚟嘅。咁所以咧有啲腎虛人士咧食咗的確係有幫助嘅。嗱，合桃可以咧幫助我哋咧係舒緩一啲係因為腎陽不足引起嘅腰痛啊或者小便上嘅問題咁樣。咁雞子咧？
嗱，雞子其實咧就的確唔係有補腎作用嘅，佢入面嘅成分咧主要都係脂肪同蛋白質，食多咗可能會造成肥胖添嘅。咦，咁即係成績好明顯下喎。即係當大家雞子都錯嘅話，依都依邊都啱1、2、3、4、4個喎。心美大哥，雖然輸啫，晒所有嘢今日嘅總成績，你都係贏嘅。Yes。有我哋嘅健康神長，兩位護士，請你解釋下。呢個用完之後咧，會發現個肚咧多咗啲好實在嘅嘢，會硬淨咗嘅。哇！心美大哥，根據傳統，你贏咗嘅，你可以自己選擇享用或者俾對家。俾佢哋啦，佢哋兩個肚都需要啲實在嘅嘢。有啊，正福啦，交俾佢哋啦，交俾佢哋啦，係啦，3、2、1。呢個係健腹輪嚟㗎，係有助鍛鍊你個腹肌㗎。你可以揸住個手把向前推，再拉翻嚟。哇，好嘢喎！係啦，好，下次個高級版咧就係咁樣企直碌出去就上翻嚟㗎啦。得喎，落啲，OK 啦。飲咗碗湯真係唔同啲喎。發現啦，嗱，霍斯泰手上攞住嗰一個咧，就係呢個練鼠神器啦，就可以練到你嘅老鼠仔，即係你嘅二頭肌啦。今日好多謝我哋嘅嘉賓啦，亦都多謝我哋醫生啦，同埋呢個醫師嘅。都係嗰句，每個人咧體質係唔同嘅，效果因人而異。有咩問題嘅，都係問翻你哋自己嘅醫生。冇錯啦，嚟到最後一集，好多謝咁多位觀眾一直支持我哋。係啦，心美大哥，以後呢度交俾你啦。嚇，仲有嗰兩個護士咧都交俾你啦。我希望你哋唔會慘叫。姨姨，我不想再病了。